大家好啊，歡迎睇今集嘅心路歷程啦。今集心路歷程就係2026年1月13號嘅。咁今集咧最主要咧就講 Tailwind 裁員75%嘅員工呢一單嘢係到底發生咩事咧？咁留意下今集嘅心路歷程啦。你有冇試過屋企部智能電視想加新 Apps 新功能加唔到咧？部嘢過咗保養期之後，入邊嘅 Apps 又突然間用唔到咧？你又有冇試過屋企嘅智能家居產品想加新嘅 Apps 新功能加唔到呢？過咗保養期之後，部分嘅功能用唔到，智能家居又變咗智能垃圾呢？你諗下，你擁有呢一件嘅智能產品，但係你又冇權冇自由去改佢入邊嘅軟件，咁係咪公平呢？今日如果你支持開放源碼 Open Source，可以睇到入邊嘅原始碼 source code 去了解個程式點樣去運作，又俾你去改到 source code 去改個 Apps 改個軟件，而且大家仲可以互相去分享呢一啲 open source 咗嘅 Apps 同軟件。你改咗乜，人哋又可以用得到喎；人哋改咗乜，你又可以拎嚟用喎。呢個就係 open source 帶俾大家所有人嘅自由同埋權利啦。咁就有機會去改變未來，唔需要單靠專權嘅廠商，大家有公平同自由去改變你嘅電視機、智能家居同埋數碼嘅生活。而家已經有部分嘅手機軟件係 open source，例如 Android 手機入邊嘅 OS kernel 咧就係建基於 Linux 嘅。Linux 就係其中一個國際知名而又成功嘅 open source 嘅軟件。今時今日 open source 出嚟嘅軟件計劃同埋科技咧數以億計，由電腦嘅軟件啦，到開放嘅數據啊、智能咖啡機啊、AI 嘅 LLM model 啊，參與 open source 嘅人其實已經係數以百萬計，但係當中只有少過1成人係有收入嘅。為咗去持續開放源碼呢一種自由嘅精神咧，希望你從今日開始就能夠支持 open source、open data、open source 嘅 AI。無論你喺網上面留言支持下都好啊，或者你幫手去分享俾你嘅朋友啊，等多啲人去支持，甚至乎係進一步去課金同埋捐款俾你哋所支持嘅 open source，同埋長期投入 open source 嘅朋友。當初為咗支持 open source 運動，20年前我就投入參與 open source 嘅社群，近年我就開咗呢一條嘅 YouTube channel，希望你可以 comment、like 同 share。亦都可以課金去支持營運，令到我持續投入自由開放嘅開源運動。首先同大家去講幾單嘅open source 相關嘅新聞啦。首先就係 Chrome 就有朋友咧就講完全取消mouse 中間 click 嗰下去做一個 paste 嗰個動作，即係貼嘢嗰個動作咧係錯誤嘅信息嚟嘅，係一個 misinformation 嚟嘅，就唔準確嘅。係啦，因為 Chrome 同埋Firefox 嘅開發者咧，就早前咧提出佢哋嘅新嘅版本咧，就諗住係 disable 預設滑鼠去 click 中間個掣咧去貼嘢，但係咧因為考慮到撳呢一下掣咧會意外地去 trigger 到舊嘅S11嘅S Window 嘅某一啲嘅行為啦，咁所以咧就佢哋咧即係就諗住啦，就去disable 咗個預設呢一個中間掣去貼嘢嘅功能啦。總之咧就唔係話取消，而係預設就冇咗中間掣去貼嘢嘅啫，係咯，就咁樣啦。咁另外一單咧就係 Gentoo 就同 GitHub 就講分手，講再見，就搬去 Copper。咁 Copper 我曾經舊年就用過下啦，因為就有一個 campaign 咧，佢哋用咗 Cuber 嗰個嘅response tree 嚟去做一啲嘅簽名嘅行動啦，所以我都試過 make 過一個 pull request 咁樣去做啦。咁俾我用嗰陣時嗰個感覺就係、即係雖然佢類似可以 GitHub 咁樣有個乜嘅界面去做一啲嘅唔同嘅動作啊，或者你用 Git 嘅 command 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去
去做 push 啊、pull 啊咁等等嘅動作啦。但係咧個問題就係 Copper 嗰個系統當其時咧就唔係好穩定嘅啫。咁有陣時就係即係 access 係有問題嘅。咁變咗就係我自己就覺得佢嗰個系統個不穩定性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咪一個好嘅諗法嚟咧？可以搬去 Copper，咁就可以再正搬去到底將 tool 搬咗去 Copper 嗰個情況係點樣啦？咁嚟緊5月18、19號咧，咁喺法國巴黎咧，就有一個叫 Open Source Founders Summit 2026嘅。咁如果你係溫緊 Open Source 嘅生意咧，就啱你啦。咁同埋喺呢個 conference 咧，喺個 summit 咧，就可以同人哋去分享你嘅 Open Source 嘅生意到底有啲咩得啊，有啲咩唔得嘅地方啦，就去俾大家去互相去學習，即係點樣 Open Source 嚟做生意啊，同埋去傾下合作啊，咁就唔係俾你去賣產品去推廣你嘅 open source project 嘅。咁我見到佢哋有 disclose 出嚟嘅參與嘅公司咧，例如有 GitLab 啊、誒 Odoo 啊、Canonical 啊、SUSE 啊、Lexcow 啊、Matrix Foundations 等等唔同嘅公司嘅同埋機構嘅。咁而家佢哋賣緊呢個 early bird 呢個早鳥票咧，就得翻10零張嘅啫。咁如果你有興趣咧，就可以留意翻啦。咁上個禮拜咧有一單嘅比較去鬧得熱烘烘嘅新聞咧，叫同開源相關嘅新聞咧，就係呢個 Tailwind CSS 就大裁員75%啦。咁到底發生啲咩事？一個 open source project 會有大裁員咧？咁首先講下 Tailwind 係一個咩 project 啦。Tailwind 係一個 open source 嘅 CSS 嘅 framework 啦。咁我嚟快速去起一個現代一個 modern 嘅 website 嘅 photo 嘅。咁分享 developer 咧就可以直接用個 CSS class name 咧，就去設定嗰個website 某啲嘅 element 佢個 style 係點樣。例如咧，如果你用一個class name CSS 嘅 class name 叫 bg bg hyphen bool hyphen 500咧，即係 bg hyphen bool hyphen 500咧，就去設定一個藍色嘅背景嘅就可以。因為例如 BG 就 background 啦，Bool 就係藍色啦，500咧就係佢嗰個藍色嗰個嘅度嚟嘅，好似係可以去到000去到唔知900咁樣啦，類似係咁樣啦。咁啊嚟去校藍色嗰個深淺度咁樣啦。同埋傳統嘅 CSS framework 有啲咩唔同咧？就係你傳統嘅 CSS 嘅 framework，例如 Bootstrap 嗰啲咧，你又要 define 咗嗰個 define 咗唔同嘅 custom 嘅 CSS class 咧，嚟去再喺你個 HTML 嗰度嚟去用呢一個嘅CSS class 唔同嘅 CSS class name 嚟去 define 唔同嘅嘢嘅 structure 係點樣，但係 Tailwind 就可以直接一啲啊，佢已經幫你 define 咗成一大堆嘅嘢，就好似頭先個 BG hyphen bool hyphen 500咁樣嚟去做啦，係啦。咁據聞啊，幾個月之前咧，咁佢嘅創辦人呢個Adam Watham 就先講笑話，唔好意思啊，搞到個個 website 都差唔多樣咁樣啦，因為好多嘅新嘅 modern 嘅website 嘅 photo 咧都有用呢個 Tailwind 呢一個嘅 CSS framework 嚟去標出嚟啦。咁但係咧，上個禮拜出咗單咩新聞咧？就係點解話會裁員75%咧？咁啊就係上個禮拜咧，阿 Adam 佢就喺個 GitHub 嗰度咧就回應一個嘅 pull request 嘅時候咧，就透露咗佢裁員咗75%呢一件事嘅。咁原先咧，佢呢個 pull request 就係一個11月份嘅 pull request 嚟嘅，就新加一個 features 啦，就加入咗一個 file 叫 llms.txt
嚟咗個 endpoint 嚟去整一個 optimize 俾 AI 嘅 LLM model 嘅 documentations 嘅。咁上個月咧就嗰、個make 呢個 pull request 嘅developer 咧，就再喺個 pull request 度咧就留咗個 comment，就再提醒Tailwind 嘅團隊去 merge 佢個 pull request 啦。咁到上個禮拜咧，咁就Adam 就親自拒絕咗啦。咁就話而家要先揾足夠嘅錢，就實升咗，先至去做呢件事啦。因為佢話咧，如果令到 LLM 更加容易睇個 documentations 嘅話咧，咁佢覺得就係即係少咗人流，就去呢個Tailwind 嘅去留意到 Tailwind 嘅收費嘅產品啦。咁佢咁就會更難去 sustain 到佢哋嘅團隊啦。咁所以咧就冇時間去做一啲幫唔到佢哋Q 標去埋單找數嘅事啦，係啦。咁喺呢個 pull request 咁啲人睇到嘅時候咧，咁原本 make 呢個 pull request 嗰個人同埋另外一個聲稱就有 sponsor 佢哋 Tailwind 嘅CSS 嘅 呢個 CSS project 嘅人咧就話好失望，好 disappointing 啊咁樣啦。咁咧就引到阿 Adam 再又講咗一大輪嘢啦，就話佢啱啱尋日先炒咗75%嘅 engineer team 嘅員工咋咁樣啦，係啦。咁其實佢哋雖然聽落去75%好似好多咁樣，但係對於佢哋嘅團隊嚟講，其實都係多，因為佢哋原本團隊雖然得4個人喺個 engineer team 嗰度，但係咧就炒咗3個人啦。咁雖然即係呢2年咧都多咗好多人去用 Tailwind 嘅 CSS framework 啦，但係反而係睇佢哋 documentations 嘅人流咧，由呢個2023年初到而家咧就下跌咗40%嘅。而嗰份嘅 documentation 咧，據阿 Adam 所講咧，就係唯一一個途徑去俾人去發現到佢哋嘅商業嘅產品。所以咁Adam 就認為咧，如果冇客嘅話咧，咁佢哋咧就好難維持到去 maintain 呢個 Tailwind 嘅CSS 嘅 project 啦。咁所以佢都希望揾到方法可以誒有呢個 optimize LLM 嘅 documentation 之餘咧，又唔會令到情況更加差啦。咁所以咧就而家就佢就未能夠去 accept，未能去處理咗嗰個嘅 pull request 啦。咁所以咧就Edward 就希望解決咗急切嘅問題先，就係去揾先個 sustain 啦。咁你對於AI LLM 嘅年代，generative AI 嘅年代，到底你覺得有 AI 去輔助寫程式嘅情況之下咧，係唔係影響到 open source project 嘅發展咧？咁你可以留個言去大家去聽下啦，係啦。咁另外就係即係到底open source 喺呢個 AI 年代有冇啲business model 有啲去 sustain 嘅 model 可以維持落去咧，定係好似舊陣時咁樣去做 service 啊等等唔同嘅我哋講咗成廿幾30年嘅 business model 俾 open source 嘅 project 咧？咁呢個亦都可以大家歡迎留言去講下啦，係啦。咁我自己反而第一樣諗到嘅就係，即係我自己都投入咗做 open source 嘅推動嘅工作都有20幾年啦。咁我上個禮拜五先至去過一個好 casual 飲嘢嘅 happy hour 嘅 meet up，去同人哋去傾偈啦。咁有人知道啊？咦，原來 Sammy 我係做一啲
open source 嘅 community，我亦都聽過我自己搞嘅 open source 嘅 community 啊等等啦，係啦。咁佢話啊搞咗幾耐啊？之後我話如果由 Linux user group 開始計成27年咯喎，咁樣咯，係啦。咁你就哇咁樣啦，係啦係啦。咁但係即係其實喺open source community 嘅喺香港嚟講做廿幾年，其實係呢廿幾年嚟講係真係都好困難咁樣去做下咁樣做到而家啦，係啦。咁今年其實都想 achieve 到一啲喺 open source community、open source 嘅推動嘢，同埋 open data、open source AI 嘅推動，亦都想係做一啲嘢啦，係啦。咁希望可以比以前會做得更加好啦，可以高得到啦，係啦。因為早10年係即係創辦咗Open Source Conference 啦，創辦咗 PyCon 啦，咁花咗好多年，花咗好多嘅時間啦。但係下一個階段應該點樣咧？即係先唔好講話十丁啊，揾錢啊，咁呢一樣先。咁不嬲呢20年嚟講，不嬲如呢一個唔係佢最 first priority 嘅嘢，但係當然喺 Tailwind 呢件事，亦都係好提醒到啲，唔係淨係我啦，即係成個世界香港都好。咁其實 open source 係需要 sustain，係需要一啲嘅金錢、一啲嘅收入去 sustain 啦，係啦。咁呢一個我都係繼續去揣摩緊啦。雖然以往揣摩都冇一個好穩定嘅 model 啦，係啦。咁我自己通常即係其實有一啲唔係淨係我嘅，即係可能有一啲嘅朋友都好努力去幫手啲 open source 嘅社群嘅嘢啊。咁但係佢哋係全職係做佢哋工作之餘咧，咁我哋都係攞個心出嚟去繼續去花啲公餘嘅時間嚟去做一啲 open source 嘅community 啊等等event 啊等等，同埋一啲背後同呢個 community 相關嘅嘢啦，係啦。咁我自己本身以前係創業啦，之後就亦都 freelance 啦，所以我自己係比佢哋係更加係難去頂嘅，係啦。我實講就係啦。咁變咗係點樣去 sustain 咧？咁其實係我都好明白Adam 嗰個嘅感感受啊、諗法啊咁樣啦。即係你冇錢，你去 volunteer 去做一個 open source 嘅 project，咁你點樣去可以生活到咧？係啦。咁我嘅 case，我唔喺度，我喺呢一集唔喺度講咁多啦。但係亦都係同樣就係即係點樣可以 sustain 得到我呢一個嘅推動 open source、推動 open data、推動 open source AI 呢一種嘅工作啦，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就希望大家去支持翻Tailwind 呢一個 CSS 嘅 project 啦。尤其是如果你有用 Tailwind 嘅話，咁你少少地去支持佢哋都好，起碼係俾一個或者我係有用呢個 project，亦都好多謝佢哋嘅功勞。雖然少少地去 sponsor，咁亦都可以俾佢哋知道有人支持佢哋啦。咁我呢幾個禮拜搞呢一個心路歷程嘅 YouTube channel 啦，一啲嘅影片啦。咁如果你會發現嘅話，其實我自己都係盡量係禮拜二出一集嘅，係啦，一個禮拜出一集啦，係啦。咁咁我其實點解會做翻呢個嘅 channel，亦都點解突然間會有片？其實一直都想出一啲片嘅，但係即係有時我拍咗啲嘢，其實我一直呢幾年都可能拍咗啲嘢，
即係唔係可能性啊，係都係拍咗啲唔同嘅嘢啦。即係嗰啲通常有一啲係同 open source 有關，有一啲就但係拍完之後咧就冇再去到一啲後期剪接啊，或者係就咁擺上 YouTube 啊都冇啦，係啦係啦。咁其實啲料仲喺度，咁睇下有冇機會再拎翻出嚟啦。咁但係就係呢幾個禮拜由舊年年尾開始，其實希望做翻呢一個嘅每一星期出一段片，去講翻一啲open source、open data 嘅 open source AI 嘅，以至相關嘅其實我留住社會嘅嘢，去令到係可以推動到 open source、open data 一啲自由開放嘅啊數碼嘅文化等等啦，一啲嘅理念啊，去為住呢啲 open source 嘅理念咧，咁希望能夠藉住我呢個嘅 channel 去繼續去推動落去啦，係啦。咁所以咧就大家會發現咧，其實每一段片中間咧就會有一段可能2分幾鐘去講open source 點解大家要支持 open source 啊？有啲咩好處啊？咁同埋即係你可以支持下唔同嘅 open source 嘅 project 啊。咁呢一段片其實每一條片其實都會攝咗落去噶啦，係啦。咁爭在我冇再執一執個段片，再錄多次啊，換過一啲 content 啊等等咁樣啦。咁所以咧就係咁今一集咧就講起Tailwind 呢一單嘢咧，所以我都希望就係不如講下唔同嘅 open source project 你點可以 support 到佢哋啊？咁講下點樣去課金俾佢哋啊？咁今次就講下 Tailwind 啦，Tailwind CS 啦。咁其實喺佢哋嘅 website 嗰度咧，就可以 support as a individual，你可以個人身份去支持佢哋啦。又或者你可以以公司名義去支持佢哋嘅，就 support as a company 啦。咁如果你係個人 support 嘅話咧，咁就每年咧就係應該係美金120蚊年稅，就再加稅啦，係啦。咁睇下你喺邊度啦，就 become 一個 insider 啦，佢稱為嘅 insider 啦。你俾咗每年俾咗呢個82蚊美金，有啲咩福利咧？有嘅。咁例如係去可以入到一個一個private 一個私人嘅 channel 啦，呢個 channel 啦，private insider 嘅嘅 area 啦，喺個 Discord 嗰度係啦。咁係啦，咁亦都有例如有啲release 嘅 build，有啲早期嘅 documentations 啦，同埋有等等多啲，例如feature demo 嘅 source code 可以俾你 download 啊，有 Figma 嘅 file 啊。咁呢啲咧就唔係喺 open source 嗰個嘅 source code 裏邊嘅。咁又有 VS Code 嘅 theme 啊，咁等等啦，同埋有 Cursor 啊，Agents.md 嘅 rules 啊。咁呢啲係Adam 個人嘅 rules set 去用嚟做呢個 AI coding 嘅 assistance 啦，係啦，咁等等嘅。咁如果你係如果你係 support as 一個 company 一個公司名義去贊助嘅話咧，咁當然就係你可以放個 logo 啦。咁佢有唔同嘅 level 嘅，例如每個月500蚊美金起啦，去到呢個就係 support 嘅 level 啦。之後咧去到2500蚊嘅美金啦，唔係5000蚊美金啦。咁呢三個 level 都係每個月計嘅，係啦。咁啊有唔同嘅嘅嘅 benefit 啦、福利啦，係啦。咁由淨係擺 logo 啊，到多啲嘅嘢啦，咁樣咯，係啦。
咁所以咧就係你可以考，如果你用緊Tailwind CS 嘅 project 嘅話咧，你可以考慮下以個人名義、以公司名義去 support 佢哋啦。如果你想支持我繼續去推動open source、open data、open source AI 等等嘅嘢咧，你可以係透過 Buy Me a Coffee 去請我飲杯咖啡，又或者係透過GitHub sponsor 去定，你可以每個月定額去 sponsor 我一啲嘅 open source project，又或者係去成為我嘅 Patreon 嘅付費嘅會員，去支持我繼續去推動 open source、open data 同埋 open source AI。多謝各位，亦都希望大家可以comment 留言啦。對於呢集嘅內容有啲咩嘅諗法，有啲咩嘅想分享翻嘅，歡迎你去留言，亦都去 like 我呢一條片啦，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啊、同事啊。多謝各位。